BB，媽咪講古詩俾你聽啊！贈汪倫，李白。李白乘舟將欲行，小李白坐喺隻船仔上邊，佢就快要出發啦。忽聞岸上踏歌聲，咦？小李白突然聽到岸上邊嘅歌聲，原來係佢個好朋友小汪倫嚟送佢啦。桃花潭水深千尺，哇 ！BB 你睇呢個桃花潭啲水真係好深啊，不及汪倫送我情，但係好朋友嘅心意比呢個潭水仲要深啊！所以咧 ，BB， 我哋第日要交多啲朋友啊 ！BB， 我哋再讀一次，好唔好啊？李白乘舟將欲行，忽聞岸上踏歌聲。桃花潭水深千尺，不及汪倫送我情。BB， 我哋記住咗未？